好，嚟到 Boy 39啊，要連最後一條嘅20條啦。咁佢就話咧，邊個係 impact brought my climate change in Hong Kong 啦？嗱，就逐個睇啦。1號啦 ，higher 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 啦。嗱，呢一條咧，我知道喺網上面有好多唔同嘅爭議嘅，有好多人咧就覺得考評局出錯題啦。咁因為事實上咧，tropical cyclone 咧，如果呢一個字啊，先講一個比較好嘅 version 就係，如果呢一個字咧變咗做一個叫做intensity 啦 ，OK， 又或者係 strength 嘅話咧，咁呢個一定啱嘅啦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，你可以見到就係你 climate change global warming 咧，你會有 increasing 嘅 sea water temperature 啦。OK， 咁變相咧呢啲就可以 act as 一個 energy 啊嘛 ，energy for 個 tropical cyclone 就會 trigger 緊一個release 啦，即係你要知道就係一個 tropical cyclone 點樣 obtain energy 咧，就係 from 嗰個 latent heat 啊嘛 ，OK，latent heat 啊嘛 ，OK，condensation 即係就 release latent heat 啊嘛。咁變相你如果咁樣嘅話，你 more energy 喺 more temperature 嘅話，你 condensation release more latent heat， 所以變相 energy 就會多啲啦。咁呢個係嗰個最理想嘅情況啦。咁但係佢今次咧就唔係咁講，今次咧佢就話咧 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。嗱，從一個理論嘅角度咧係可以嘅，因為你 increase sea water temperature 嘅話咧，變相咧其實變相係令到海水溫度增加，海水溫度增加會導致熱帶氣旋嘅強度勁咗，咁強度勁咗同時都可以導致就係因為多咗溫度，所以變相你記唔記得我哋 favourable factor for tropical cyclone？ 如果你要讀 elective 2嘅朋友咧 ，weather and climate 咧，你應該要知道嘅就係你海水其中一個 favourable factor 啦，即係其中一個 tropical cyclone 嘅 favourable formation factor 咧，其實就係一個 hot 嘅 sea water temperature 啦，warm 嘅 sea temperature 啦。OK， 咁我哋通常咧會話咧係要係多過26度嘅 ，OK， 咁變相你就會係可以去 form 到呢個 tropical cyclone 啊。咁變相溫度越高咧，理論上係會導致越多 frequency 嘅 tropical cyclone 嘅。咁但係個爭議點就係話咧，近年有研究指出咧，就係呢樣嘢係唔啱嘅。即係近年有研究就係話咧，個 tropical cyclone 嘅 frequency 其實因為有好多因素唔同嘅影響啦，就例如係所謂嘅厄爾尼諾或者係拉尼娜現象嘅影響咧，咁所以變相就會導致咧你嗰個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 唔單單受到 sea water temperature 影響，即係變相上升嘅 temperature 反而會導致 decreasing 嘅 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。近年嘅研究嘅結果係咁樣嘅，咁所以呢個就引起咗好多唔同嘅爭議啦。好多人覺得佢出錯題啦，咁但係即係咁睇啦，我哋先唔好批評考評局佢出題嘅邏輯啦，即係你要知道佢出題係佢出題係考慮嘅，呢樣嘢就唔到我哋去評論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咁樣講嘅話，我哋先從一個考生嘅角度，當你考試見到呢條題目嘅話咧，我會咁樣諗嘅，就係話。我哋其實係講緊佢一個直接嘅關係，我唔係真係睇緊佢一個事實。嗱，係咪一個事實喺出題者嘅角度係重要嘅？呢個喺出題者嘅角度係重要，但係作為一個考生，佢係咩一個事實咧？對我哋嚟講咧，反而就冇出題者咁重要啦。點樣解讀咧？就係話純粹就係我問緊你一個問題啫嘛。佢問你 climate change 係咪會導致 higher frequency 嘛？咁我哋學過就係 climate change 會導致 sea water temperature 上升，所以就會導致 higher sea temperature， 所以咪增加 frequency 咯。嗱，作為考生，我可能考試入到去我就淨係諗呢堆嘢嘅啫。咁你話至於就係話你個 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 係咪會上升啊，定係下降啊？當然啦，呢個我哋而家知道研究結果，咁梗係知道佢應該係下降啦。咁但係考試嘅角度，你入到考試嘅嗰個場地，你唔會查到 internet 噶嘛？咁其實你應該除非你原本係知道佢已經係 decrease 啊。But then 呢樣嘢係點講咧？我會話當然呢樣嘢係重要嘅，教導呢個事實。即係如果你問我教嘅話，我都會教呢樣嘢。但係如果你話去到考試嘅角度，呢樣嘢係咪真係咁重要？我就會同我嘅學生講，我覺得你要知道嗰個 concept 嘅 interrelation 去答呢條題目，多過 base on 一個事實就係應該係 decreasing frequency of tropical cyclone 咯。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單純啊，我唔係話呢條題目出得好啊，即係呢條題目係出得唔好噶。但係如果單純從一個考試嘅角度嚟講咧，你 climate change 導致 lower sea temperature， 導致 warmer sea temperature 而導致 increasing frequency， 呢個嘅邏輯其實係冇錯，順邏輯嚟講係冇錯嘅。可惜事實係唔跟邏輯啫嘛。咁所以即係從一個考試嘅角度，我覺得從一個考生嘅角度咧，你就會有辦法 crack 到呢條題目嘅。事實上唔係真係咁即入到去未必係真係咁矛盾嘅啫。OK。咁啊，第二號 more intense rainfall 呢個當然就啱啦，即係你要知道我哋會有 more extreme 嘅 precipitation pattern 啦。OK， 即係講緊就係多雨嘅地方就會多雨啦。OK， 少雨嘅地方就會更少雨啦。咁我哋就話香港地方一定係多雨㗎啦，所以變相就會 extreme precipitation pattern 啦。咁第三 increase number of cold days 呢個唔啱啦 ，global warming 啊嘛 ，global warming 點會 increase number of cold days 啫？咁呢個完全係錯，所以答案只能夠係 A 咯。但係呢個題目上面，咁但係。如果係咁，你最尾都會揀到1號係啱嘅。咁但係即係我會話佢呢條係出得唔好㗎啦，呢個係真嘅。但係
從一個考生嘅角度，從一個你改變唔到出題者嘅角度嚟講咧，我覺得注重個邏輯思維係更加重要過，與其去斟酌佢咁樣係咪啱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呢樣嘢係要有一個意識係值得去思考嘅呢樣嘢，就係咁啦。